Hello，歡迎嚟到小商俠嘅 channel，我係開箱文。今日嚟到尖沙咀咧，係做啲咩嘅咧？大家睇到我後邊個牌，大家都估到嘅啦，就係噔噔 crossover 呢個 LF2 嘅壽司郎主題店。Total 有3間主題店啦，主題店咧先至會有呢啲佈置啦，俾大家打卡嘅。其實壽司郎咧一直 crossover 嘅嘢，全部我都冇興趣嘅。今次一嚟就一個咁中我嘅嘢。其實我之前都拍咗一段LF2 嘅打機片嘅唯一一段啦，咁有興趣可以睇翻啦。咁其實大約就係話啊，我細個咧就成日都同表弟佢哋玩 LF2 嘅，因為我一直都用緊電腦，電腦裏邊必有嘅 game 嚟嘅，隨時都可以開嚟玩。咁跟住細個咧真係同2個表弟一個表妹咧，就4個人同一個 keyboard 玩，又真係玩到。我好深刻嘅童年回憶之一嚟嘅，咁所以就我真係好感動，竟然會 crossover 佢哋啦。我中意佢哋嘅程度，可能真係同數碼暴係差唔多。首先我俾咗大家睇佢一身嘅顏色造型先，俾3秒你哋估，究竟我係扮緊咩角色呢？3、2、1，冇錯啦，就係 Henry 戰神啦。我就叫開戰神嘅，因為我自己細個係好中意用佢，可能我中意用遠攻嘅角色啦。唔知咧 Henry 一望落去嗰個顏色又好，個樣又好，就好中我咯。我同埋好中意用佢吹笛嗰招啊，即係基本上你一用咧，個個都喐唔到，個個都浮起晒，打唔到我。但係用氣就用得勁咯。大家都知道啊，有個秘技就係 LF2.net， 撳完呢個秘技之後咧，就會有後邊嘅角色出現㗎啦，就係嗰啲闖關嘅 boss 啊。開咗呢個秘技咧，我就會中意用冰火爐嘅，係啦。我本身咧以為個個都中意邪鬼啦，但我發覺原來個個都中意冰火爐，同我爭咯。因為琴日係第一日啊，琴日我見有啲朋友都已經去咗食啦，去咗抽啦，有啲一抽到冰火爐啦，勁正咯。但係你知 LF2 有好多角色㗎嘛，即係抽到佢都幾難。我主要有2個目標啦，就係戰神同埋冰火爐啦。睇一睇佢個牌有啲咩先。咁其實咧都係呢啲有啲壽司都會有啲紙仔喺隔離啦，好似係主題店咧，唔知儲到10張呢啲公仔咧，就可以有張 poster 嘅。呢個就係好似係嗰啲會變樣嗰啲卡啊。呢個就係個立牌啦，我都見有朋友一抽到冰火爐啦，勁羨慕。但係我希望我都抽到啦。呢個係雪糕，咁呢個咧就我都想要，但係佢係要外賣嘅。咁睇下有冇機會之後買個外賣，睇下可唔可以抽到啦。呢個就係長影嘅立牌，係啦。咁你就可以擺啲公仔上去展示咁樣啦。跟住呢個就係 cat 帽啦。咁但係我確實係少戴 cat 帽嘅，同埋咧佢咧個 cat 帽咧係 LF1 嗰個畫風。其實如果佢 LF2 畫風，我可能會有興趣。但係咧 LF1 畫風我就一般啦，簡單影下啦。哇，好靚仔啊！點解你咁靚仔嘅？因為今日咧，我係除咗自己之外，仲有個朋友就會陪我食啦。但係佢唔係 fans 嚟嘅，純粹係陪我食嘅啫。咁我哋就入去拍埋一入去，仲有好多嘢睇嘅。佢哋啲職員咧都扮緊咧入邊嗰啲卒仔嗰啲角色啊，勁搞笑。但係我又覺得佢幾 match 佢哋依家個造型。
呢個係我哋張台，睇下邪鬼出招啊，化為烏有。跟住後邊咧都有呢個，我都唔記得佢哋啲名啊，佢哋英文名嚟。對面咧就係有呢個佢哋嗰啲血吧、血同埋氣吧。咁我已經應該影晒啲嘢㗎啦。咁我而家可以點嘢食，跟住佢個背景音樂咧都係播翻佢 game 裏邊個音樂咯，好正啊！邪鬼。播咁長嘅，咁我嗌咗依個啦，有3碟，因為佢係會送呢個嘅，係啦，咁加埋朋友嗰碟啦，就有4隻，咁但係咧有一隻係重複，未有我中意嘅角色，跟住咧就嗌咗依個啦，佢呢個質地可能都可以 keep 嘅，係啦，食咗依啲先。好啦，咁食完呢個之後咧，有呢張紙啦，咁佢底入邊咧仲送咗張卡嘅，嗱，佢咧係有冰火佬或者有戰神嘅，咁總之抽到呢2個都 OK 嘅，7款，係抽唔抽到？緊張啊！捉個邪鬼喎都，你見到我全部都係邪鬼啊！其實我係中意冰火佬嘅喂，係啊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因為我太大聲咧，話我乜嘢都做晒邪鬼，跟住隔離台嗰個換咗冰火佬俾我，抽2張邪鬼嘅，佢換咗爆甲佬俾我咯，都好，總之唔重複就得噶啦，太好啦！我就確定決定咧食埋第2碟，抽埋第2張，因為戰佬啦，嘿。主角都 OK 嘅，都 OK 嘅，但我唔記得佢叫咩名。OK 嘅，出拍播。好啦，咁應該好有條件換戰佬啩。我哋食咗個2杯雪糕啦。係啊，我頭先有冇影到咧？有冇拍？好緊張啊！睇下抽到啲咩先。哦，呢個就係嗰個魔法師啊，叫做。哦，都 OK，佢都幾好入去補血嘅。其實我最想係抽齊名串。嘿。好，哇！見到火佬啊又，好啦，我會繼續努力㗎啦，但唔係同一個方向，唔係咁樣打唔到。咁一陣買埋個立牌，就叫做可以買住2隻先，之後再食。雪糕真係食唔到咁多杯。唔好意思啊，頭先我喺嗰度咧唔記得開箱埋呢個啊，係你食滿200蚊咧就可以加49蚊就可以買佢嗰個場景，但係都係要抽嘅。佢有3個場景，3個場景我都 OK 嘅，係啊，都經典嘅。哦，其實呢個景佢幾代表到香港，相對冇另外嗰2個景咁 sharp 咯，但係都 OK 嘅。呢個就係今日嘅戰績啦。但係 poster 已經換晒啦，我主要都係想可唔可以換齊啲角色啦。Henry 啦，同埋冰火佬啦，都係換翻嚟嘅。呢一個咧，我哋就係偷偷望到隔離嗰台有個男仔就抽咗幾張，我抽到主角嘅，佢咁啱手頭上有 Henry， 咁啊就同我交換咗啦。佢都好好啊，佢都好似冇乜所謂啦，可能唔係即係2個都未必係佢特別中意嘅角色，咁就無啦啦2張唔係抽到想要嘅嘢，變咗換咗想要嘅嘢咯。我都係同朋友1人1杯咁啊，抽到呢2隻咯。咁唔重複已經好好噶啦。咁但係睇下會唔會都係換到冰火佬啦，有機會或者換到Henry 翻嚟咯。其實呢個系列咧，你問我咧，我就最想梗係儲齊啦。但係我諗都有啲難度。Anyway 啦，可能目標係儲齊咗呢個先，儲齊呢個細粒粒先。係啦，其他呢啲再隨緣啦。最重要係換，睇下可唔可以換到自己中意嗰2個就 OK 咯。咁其實啊 ，LF2 咧仲有一個咧係壽司郎嘅外賣先至可以抽嘅一個小掛袋啊，就係呢一個啦，係啦。咁俾大家望下呢個餐咧就99蚊啦，就正常，唔係因為要抽呢個咧，我就未試過嗌外賣，今次係第一次嗌佢個外賣嘅啫。我諗8至9件嘅壽司啦。就係咁樣噶啦，99蚊抵唔抵咧？見仁見智啦。但係咧，呢個咧都有要抽嘅，我記得有4個款。咁而家我開箱啦，嘿 ！Oh no！ 抽中咗冰火佬耶！一 tick pass， 唔使再抽啦。我就係想要冰火佬，佢仲有邪鬼啦，
仲有我都唔記得有邊個啦。但係我最想要冰火爐 ，yes yes 中咗，太好啦，幾靚喎呢個，係咯，都係啲散紙包仔啊。我冇諗過咁好彩啊！平時抽嘢抽得好差。好啦，今日就係拍住咁多先啦。中意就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個 channel 或者我哋嘅 IG、Facebook 咁樣啦。我想講嗰個 poster 咧，今日第2日啫，個 poster 已經換晒啦。佢就話未必翻貨咯。好啦，拜拜。靚仔，靚仔，耶！